嚟到我哋又另一個遊戲啦。OK， 呢幾張卡冇開始，係啦。OK， 邊個要同我示範呢個遊戲？出嚟，邊個要同我示範？S 嘛你。喂，你邊個嚟啊？即係咁話你哋 leader 嚟嘅。我睇我細個黑啲，可以講係又解唔好多謝你出嚟啊！包醒你嘅。好啊，唔該。OK， 首先陣間咧，我哋每一個人會攞起一張卡，放喺額頭度，唔可以睇啊！我哋自己唔可以睇其他人嘅卡，我哋唔可以睇自己嘅卡。你得放喺你額頭。OK， 你放喺額頭度，跟住講開始咧，我哋就要起身，周圍見到人哋嘅額頭嗰張卡係咪就講關於佢所做嘅乜嘢，或者佢嘅性格係乜嘢。不過唔好講得太出面。譬如我呢張揸住個 receptionist， 我咪講阿 Chulo 話你出去做嘢你一定要小心啊！啱冇？啱咯。我冇同講 OK，Chulo 你做你每日都揸車㗎，唔好講到咁明顯。因為到咗一個環節係咪？我哋大家坐低冚住張卡，我哋要估我哋自己係咩職業。